歡迎收睇《親親大自然》。彩兒永賢問下你哋先，中唔中意食韭菜㗎？中意啊！咁就啱晒啦，因為今日科雲姐姐咧會介紹關於韭菜嘅種植方法喎。歡迎科雲姐姐。好，今日咧我哋就係介紹呢個韭菜花同埋呢個韭黃嘅。咁咧韭菜本身咧就係呢個石蒜科，咁佢咧就係呢個多年生嘅植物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係用呢個種子喺春天嘅時候播種。咁佢咧就係會係一個輪徑狀嘅圓柱身啦。咁個葉咧就係扁平嘅。咁通常我哋就係3至5束到為之一執，係啦，咁樣嚟到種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食用佢嘅莖同埋葉。咁種植韭菜有咩要注意㗎？嗱，咁韭菜咧其實就係喺香港嚟講咧，全年都可以生長嘅。咁佢咧就中意呢一個太陽嘅。咁我哋咧就要注意呢個光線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個泥土方面咧就要經常保持濕潤，係啦，咁樣。咁佢咧就會可以不斷咁樣生長，我哋就都可以不斷咁樣收成㗎啦。幾好。韭菜同埋韭菜花係咪同一樣嘢嚟㗎？嗱，個植物本身咧係一樣嘅，係啊。嗱，咁韭菜花咧就係指佢嗰個亂莖嗰個。呢度係啦，嗰度有個中心嗰度有一個亂莖嘅花，咁佢有個花冧，咁佢係未開花嘅，咁呢個就係韭菜花啦。冇錯。咁韭黃係咩嚟㗎？咁韭黃咧就係我哋用一個人工嘅方法，喺收成完呢個韭菜之後咧，咁我哋用一個遮光罩咁樣咧，就係用人工嘅辦法，將嗰啲光線咧就唔好再照射到呢一個韭菜，咁佢出嚟嘅葉咧就會變黃噶啦。我明啦，即係冇呢個光合作用，所以就冇葉綠素啦。係啊。換言之咧，韭黃同埋韭菜花都係要種韭菜先可以栽培同埋揾到嘅。啱嘅。咁韭菜要種幾耐先可以收成㗎？咁韭菜咧，佢每收成一次啦，咁跟住佢再生能力就比較強，咁大約2個星期到咧，咁佢又會重新長到有20個 cm。好快。咁我哋又可以又食一次噶啦，係啊。嗱，咁我知道收成嘅時候，即係收割嘅時候，有啲嘢要注意㗎。可唔可以同我哋示範下咧？好啊，嗱，韭菜本身咧，佢嗰個根咧，因為藏得比較深啲嘅，頭先講咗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，如果係要收成嘅時候咧，我哋盡量貼近嗰個泥面嗰度嚟到剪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呢度做一次嚇。盡量剪貼啲反而。係啦，咁佢咧就會喺呢一個地方度可以再重新生長噶啦。係啊，咁你正常咁俾佢淋水咁樣。因為越貼咧，就佢刺激到個根部，因為根部仲喺個泥土底下嘅1個 cm 啊嘛。係啊。即係如果剪得高得滯會點樣咧？咁佢有時佢會越種越幼㗎嚇。係啊，就覺得冇咁靚㗎啦。咁就要注意啦。明白晒啊！今日多謝晒科雲姐姐啦，講咗咁多關於韭菜嘅知識嘅。Thank you。好，如果電視機旁邊嘅你想學多啲關於種植嘅知識咧，就要留意下次嘅親親大自然啦。咁韭菜咧，除咗佢自己可以獨立栽種之外咧，咁佢亦都係一個好理想嘅伴侶植物。咁因為佢呢個獨特嘅氣味咧，好多時候能夠可以去到呢個驅蟲嘅效果。咁如果同埋呢個紅蘿蔔同埋呢個椰菜嚟到一齊種嘅時候咧，咁可以保護到佢哋免受呢個害蟲嘅侵擾㗎。